嗨，大家好！咁我哋今日會由黃金海岸啦，經大欖涌水塘，經完全古道去荃灣嘅，咁就睇呢個被譽為人間仙境嘅千島湖究竟有幾靚啦 ！Let's go！我哋啱啱搭咗成5分鐘嘅的士嚟到呢個公廁啦，成個早餐搭咗5分鐘的士咧，就嚟到呢個掃管笏嘅公廁啦，咁就準備出發啦。嚟到第一個路口，沿住麥理浩徑嘅標誌行，哇！行咗10分鐘就嚟到呢個麥理浩徑第10段嘅起點啦。唉，好係啊，麥理浩徑咧，發現條路係真係越嚟越斜啊，咁我哋要繼續加油啦。從前有4個傻仔去行山，佢哋行下見到一粒識飛嘅蘋果。呢粒蘋果咧，唔係到你嘅，證明而家牛頓嘅第一定啦。嗰個唔係到你啦。喺觀景台上面咧，其實一個湖水綠色嘅島仔啦，加埋呢個清澈嘅湖水，咁就形成咗呢個千島湖嘅世外桃源啦。我要有感情啊！你發個手段下毒藥啊！啱推2盞淡酒，淡酒，怎地卡晚來風急。咁我哋啱啱行過嘅一段呢，就係大棠嘅楓香林啦。咁呢度嘅葉呢，就會隨住季節而變嘅。咁喺冬天，呢度就成為咗一個出名嘅紅葉拍攝勝地。單車的我倆，懷緊貼背的擁抱，難離難捨，相抱緊些，茫茫人生好像荒野。係啦，心花，誰要下車？沿住麥理浩徑第10段，我哋終於行到嚟田夫仔啦！耶！你知唔知田夫仔真係幾遠啊？即係我哋已經完成咗2/3啦！離開咗麥理浩徑咧，我哋而家沿住呢個源泉古道就開始落山。即係你嗰個計係咪計啊？佢計嘅位置冇。行到嚟呢度，我想講，今次嘅行山係絕對值得我哋花4個鐘嘅體力同埋意志。
好，咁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記得俾翻個 like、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IG page。咁下個星期見啦，拜拜。